你同佢講聲新年快樂，5月同牙醫好驚啊！你而家有少少。新年快樂，新年快樂！係最緊要咧，就係喺26年時候咧，大家有個新開始啦，平平安安啦，同埋尤其是咧，我成日都話咧，喺身體方面咧，其實好多信號俾大家嘅，大家有冇留意住呢啲信號咧？咁啊，當然我哋係講到牙齒嘅時候咧，私心想問一個問題啫，牙醫最近咧，我棚牙咧都真係有啲覺得古古怪怪。硬係好似有啲，你份人都有啲古古怪怪嘅。你人真係好厚道，有啲佢好似咧喐喐地啊，成棚牙喎，喐喐地啊，即係因為我哋上次咪講箍牙嘅，你冇話其實你係咪去咗箍牙？冇啊，作反！如果係我唔做呢個節目啦，即係由鬆到由緊到本身隻牙係由實去到鬆噶嘛，有少少發炎嘅狀態嚟噶嘛。係，跟住你先可以箍到隻牙，或者將嗰個牙嘅位置整翻好啦。咁我就心諗死啦，唔通我就係好似你上次講嘅狀態，就係佢鬆鬆地，因為有啲鬆鬆地嘅狀態就係可能係即係如果細個時候就係佢準備甩牙啊嘛。但我唔係一個準備甩牙，只不過我覺得佢好似又可以喐啊個感覺咯。咁我聽落去仲擔心喎。如果唔係頭先我哋提過嘅嗰啲原因，你會唔會係可能有牙周病嗰啲咧？咁有冇口臭？我要下聲先知。新年流流唔好搞呢啲嘢，好冇？牙周病就係其中一個情況。牙周病亦都係一個類似嘅情況，因為好多時其實當我哋隻牙齒由實可能去到鬆。除咗我哋頭先講佢隻牙齒可能因為箍牙施加咗啲壓力，佢有啲發炎嘅反應，所以喐之外，另外一個最 common 嘅可能性就係因為牙周病，你清潔得唔好，咁個牙齒周圍嘅牙骨牙肉發炎，隻牙咪又係有可能會鬆咯。但係佢發炎係咪會痛㗎？紅腫熱痛㗎嘛，通常。紅腫熱痛咯。但我冇其他嘅話咧，就要真係揾牙醫 check 下啦。你都答晒啦，係梗係啦，新一年聰明咗。咁唔使我錄啦，咁唔得，有你喺度啊嘛，我哋有其他唔同嘅話題噶嘛，咁樣。Okay, 不過咁樣，我覺得 yes. 都真係要留意住自己棚牙係啦，佢究竟係鬆係咩原因咧？咁樣，甚至啱啱我哋講點解口臭咧？咁樣，因為牙周病好多時佢嗰個嘅口氣咧係真係特別啲嘅，咁樣牙醫就一聞就聞到噶啦，所以我決定一隻咪佢就一聲噶啦咁樣。喂，咁但係咁樣，今日呢個話題咧就係要講到，其實我都有呢一個嘅，因為我想講爆牙同埋哨牙。因為咧有聽眾曾經問過，咁我擺低咗，唔好意思啊，聽眾。就係咧，佢就係話其實哨牙點算好，同埋就係點解會哨牙。咁有啲就係話講到爆牙咁樣，咁啊不如其實兩樣嘢啦。當然就係先講哨牙先，哨牙我估天生嘅，係咪啊？都啱。你係咪已經睇晒㗎啦？我冇喎，我冇睇晒啊。大部分嘅 case 都係嘅。冇，如果我覺得冇理由無啦啦有啲咩行為可以令到佢哨牙啊嘛。冇錯，但係亦都有啲後天嘅行為可以影響到嘅。但係大部分嘅 case 其實都會遺傳係一個最大嘅因素。但係後天譬如話喺細個嗰陣時，佢好中意用口呼吸啦、食手指啦，呢一啲其實都係一啲習慣，會令到嗰排牙，尤其係門牙位向前傾，咁我哋大家可能聽眾朋友應該都知哨牙，即係可能啲上排嘅牙齒有少少向前傾，主力係上排嘅喎，上下都有嘅，但係多數大家 concern 嘅都會係上排咯。OK，咁呢一個嘅係咪由細個佢有呢個習慣，跟住就真係可能去到大個，佢啲牙齒唔知點解會變成真係叫做向前傾咗噶啦？其實好多時呢一個唔會係突然之間嘅，通常都係有一個過程，慢慢咁樣去發生嘅。只不過好多時因為佢發生嘅過程其實係一個好緩慢嘅階段，好多時爹哋媽咪可能未必留意到，或者純粹以為佢係一個正常嘅發育、正常嘅生長。但係當佢去到一個我哋叫做相對嚴重嘅階段嗰陣時，其實就會比較難搞啦。幾時叫做相對嚴重階段？同埋係咪個即係同埋我都咁樣諗啫。如果我已經發現咗佢哨嘅時候，其實我係冇得再即當一刻啊！即係我就算同佢講話，你生活習慣你唔好再咬手指啊，唔好再點啊咁，其實可能都無補於事噶咯。At least 如果大家留意到佢有一個咁樣嘅生活習慣，咁呢個可以先 stop 咗佢，等佢唔好再進一步惡化先。咁但係你話有冇啲乜嘢可以做呢？其實係有各種各樣唔同嘅治療，可以喺小朋友早期嗰陣時就開始整㗎啦。我想知你早期嘅意思係佢仲係乳齒嘅時候啊？通常都會係開始咗換恆齒嗰陣時，咁一
個我哋好多醫生都會建議 recommend 嘅時間就可能係大概8歲左右開始。咁好多一啲早期箍牙嘅治療其實就已經可以開始去做噶啦。當啲乳齒全部換晒做恆齒，咁去到嗰陣時反而就會比較煩啲，因為去到嗰陣時可能就要做一啲真係傳統嘅箍牙啦。咁所以早其實係有早嘅着數嘅。係，喂，但我想問清楚一下咧，其實乳齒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哨牙嘅現象噶啦？乳齒嗰陣時都會有，會有噶啦。你有牙就有得哨牙噶啦。咁如果我完全你真係新一年聰明咗喎，轉數快咗你好嘢，唞咗陣啊嘛。咁如果我個乳齒佢係哨牙噶嘛，咁我剝咗佢，咁可能佢唔哨咧？但係有冇呢個可能啊？呢個可能唔可以話冇，因為冇嘢係冇可能嘅。但係我哋要理解一樣嘢，就係佢乳齒生喺嗰個位，其實好多時乳齒其中一個存在或者佢個目的咧，其實就係街你將來恆齒生嘅位啊嘛。咁所以好多時，如果個乳齒已經係一個相對哨嘅位，就算你剝咗佢，其實理論上個恆齒都係沿住佢個軌跡生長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見到乳齒已經有啲哨咯喎，都大機會恆齒其實都會有一個類似嘅問題咯。OK， 假如啱啱你所講呢個最合適嘅時機啦。咁當然你可以遲啲嘅，係啦，冇所謂嘅。但係醫生建議嘅時間可能係8歲啦。8歲會係一個可以開始做嘅時機，可以開始做嘅時機。冇錯，越早做越好嘛。你所講越早做越多 option 可以揀，因為越早做嗰陣時，其實相對小朋友佢個牙骨，我哋通俗啲講，佢比較腍啊，個可塑性比較高。咁所以如果你早啲做嘅話，好多時就可以藉住一啲我哋叫做帶一啲矯正器嘅方法啦，去嘗試去 modify 小朋友嘅牙骨。譬如佢個牙骨上面凸得好緊要，下邊凹得好犀利嘅，咁我哋帶啲矯正器就可以藉住控制或者 modify 佢哋啲牙骨，去將嗰個哨牙嘅問題改善到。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佢大個咗啲，譬如可能今年已經14、15歲啦，佢嗰啲牙骨發育其實已經差唔多定咗啦。咁喺嗰陣時，其實大家可以揀嘅 option 就真係得返可能一啲箍牙嘅方法。甚至乎係一啲手術嘅方法先做到啦。係，咪頭先我本身諗住問究竟你講個矯正器係咪即係箍牙咁？然後佢就其實有個箍牙。知啦，答咗啦。答咗。喂，咁即係矯正器係咩嚟嘅？即係佢係戴喺你話係令到佢牙骨啊嘛。係矯正器，我哋可以有幾個區分嘅，但係矯正器其實同大家可能聽眾朋友諗嘅一啲箍牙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佢嗰個箍牙好多時大家諗就係黐咗一啲好多釘喺個牙面嗰度，然之後有啲鐵線去幫大家將啲牙齒去喐啦，噴去一啲我哋想要嘅位啦。咁其實矯正器就都可以幫你喐到啲牙嘅，但係佢大部分情況下佢個作用係嘗試用一個宏觀少少嘅角度去喐大家嘅牙，即係點呢？即係佢可能會藉住幫你將個牙骨撐闊、撐前、撐後。去令到你嗰個問題咧就可以宏觀少少咁去解決。當然呢個都係度身訂造㗎，係咪啊？一定係度身訂造。咁佢係有一啲活動嘅，亦都係有一啲緊嘅。咁就視乎翻醫生判斷小朋友到底適合戴邊一種。咁佢係咪？因為我真係幻想佢係咪好似其實箍牙咁，都係24小時。你要戴住㗎。如果係鑲緊嗰啲，其實基本上小朋友係直接拆唔到㗎，咁所以佢係黐實咗喺入邊㗎啦。但係喺外觀上睇，好多時都睇唔到嘅。而活動嗰啲其實就好似一個假牙咁樣。咁戴咗上去，我哋會通常 recommend 爹哋媽咪可能每日都要小朋友起碼戴20至22個鐘。除咗可能食嘢，唔該晒，或者刷牙，我呢個數字好緊要，好多人問㗎。咁咪即係長時間戴住20至22個鐘。咁理論上，如果你戴嘅時間越耐嘅，咁佢個效果會越好啊嘛。可以想象下，其實你戴咗上去，你一拆翻落嚟，咁佢會回彈㗎嘛。咁你個效果咪打咗個折扣咯。咁所以你戴嘅時間越足，咁其實個效果就會越理想，成個過程亦都會快少少可以做完咯。因為我已經唔記得咗啦，睇個小朋友係門牙係換得好快噶嘛，最快甩噶嘛，如果冇記錯就。門牙係大概6至7歲左右就會換啦。係啦，咁但係其他有機會係未噶嘛。係啦。咁你嗰個矯正器你戴咗嘅時候，佢會唔會影響其他牙齒生長㗎？
理論上，我哋喺設計嗰陣時，其實就會已經預先咗預留咗位置，for 嗰啲乳齒將來換嗰陣時，行刺出嚟，咁嗰個矯正器理應都唔會影響到嘅。但係喺我哋中間覆診嘅時候，如果真係發覺，咦唔係喎，佢有少少頂住喎，咁我哋係可以視乎情況去作出一啲調校嘅。所以其實佢都有啲似箍牙嘅，佢都係又要定期覆診啊咁樣。冇錯，同埋要戴幾耐㗎？咁就要睇嗰個 case 其實到底個嚴重性係有幾犀利啦。譬如佢哨得幾勁啊，或者佢嗰個牙骨嘅情況，其實到底我哋 expect 最尾可能要做到咩階段？In general， 大部分嘅呢啲情況，第一個階段嘅矯齒治療都係9個月至1年左右，就應該可以完成到。今次有個時期喎 ，in general 喎，上次問佢又冇喎，咁啊，咁人哋新一年啊，醒咗啊，醒咗啦 ，OK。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覺得係牙醫提倡嘢就越早做咧，就係越快嘅，係啦，同埋都係越好處理啦。Take home message 係啊 double message 啦，呢個總結啦，conclusion OK。今日 thank you so much，安靜，拜拜。拜拜。